脾胃虛點先好啊？脾胃虛係補唔好噶，脾胃虛嘅話就會把病人生噶啦。最應該做嘅佢唔係補啊，而係升脾陽。你個脾陽足咗，運化能力就好似踩咗油門發動機咁，更夠力嘅。記住呢個千年升脾方啦，你就唔使買咗啲貴價補品啊、貴價養品嚟食，白白嘥晒自己血汗錢。呢個方法我發咗好多次噶啦，用過嘅人都話好使得。關鍵係佢成本唔使2蚊雞，人人食得起嘅，幫你慳翻一大筆養老錢啊！刷到視頻嘅朋友真係有福啦，記大家點個善良嘅小紅心，點讚係情分，唔點讚係本分。無論你會唔會點讚啦，我都會將呢個方法免費咁分享俾大家。唔理你幾大年紀，準備雞內金、山藥、芡實、蓮子、茯苓，每樣100克，將佢哋炒濃之後，將佢哋打成粉裝起身。平時你就用溫開水沖嚟飲，一日飲2次，堅持飲1年時間，將你嘅中焦打通，到時候你食咩都香噶啦。咁重點係呢啲材料嘅話要靚嘅先至得嘅，唔係嘅話飲幾多都冇用噶。如果你唔識得揀真材實料就放喺視頻左下角鏈接度，趁依家抵買好優惠嘅，快啲帶翻去飲起身啦！希望能夠幫到大家。